Hello，大家可以歡迎翻到嚟加密放題啊！我係 Tiger，今日係年29，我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，恭祝大家喺新嘅一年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。嗱，呢8個字唔好睇小佢啊！財源廣進，你搵到好多錢啊，周圍啲錢飛撲過嚟搵你，然後你用嗰啲錢去搞好自己嘅健康。跟住你有一個強健嘅身體，好嘅健康，你又去搵好多錢，係一個好勁嘅內循環嚟噶嗱。所以恭喜大家發財，恭喜大家健康啊，都係一樣咁鬼勁嘅。嚟緊一年呢，我哋加密放題頻道咧會好多新節目陪住大家嘅。包括啦，有我哋一直講開嘅玄學啦，我哋仲會有專題喺探討 AI 嘅領域嘅加密貨題、加密貨幣呢啲所有有關於區塊鏈嘅嘢，我哋都會同大家深入咁去探討。另外咧，我哋又會有啲好簡單嘅一啲科普知識啊，同埋一啲科技新聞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仲有咧，我哋會探索神秘科學啊，仲有一啲我哋人類解釋唔到嘅神秘事情。哇，講咗咁耐，好似好勁咁樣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噶？希望過完農曆新年之後翻嚟，你哋俾多啲意見我哋收到你嘅意見咧，我哋會更加做得更加好，更加多嘅。好啦，我亦都喺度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去籌備農曆新年開到你呢個假啦。喺呢度，最後我送上我為大家剪輯一個開運片段，咁啊睇咗呢啲開運片段咧，人都會醒神啲㗎。葉師傅監製噶，好啊，喺度再同大家講一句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，萬事勝意。我哋過完年翻嚟再見啊！